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Input Dragon 嘅 Christy 啊！哇，今日陽光普照，我哋咧再次嚟到咧哈湖區一個樓盤叫 Eastman Village 啦。咁相信咧好多朋友咧都曾經嚟睇過，但係點解我哋今日要再嚟咧？因為咧今個禮拜六佢會 VIP launch 咧一個新嘅大樓叫 Cunningham 喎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入去睇下個模型啦，同埋最新嘅示範單位嘅，轉頭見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 Eastman Village 啦，我哋就入嚟咧睇一睇佢個模型喎。咁其實我諗咧好多朋友咧都睇過呢一個樓盤咧都好多次噶啦。咁但係點解今日我哋要再嚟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咧啱啱咧嚟緊嘅今個禮拜六咧將會有一個叫 VIP launch 啦，就係呢一座新嘅一個大樓啦，叫做 Cunningham 喎。咁點解佢有咩特別咧？嗱，其實我諗相信好多朋友都曾經可能嚟睇過 Fenton 啦。咁其實我哋咧稱佢咧就為叫三姊妹喎。咁 Fenton 咧其實而家咧啱啱今個月咧已經收咗樓啦，好多業主咧已經入咗伙噶咯喎。咁所以咧而家都係剩翻一啲少量嘅現樓單位啦。咁而家咧陸續開售咧就會係三妹啦，我哋叫做呢一個三妹咧就係叫做 Cunningham 啦。咁佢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佢有一個三房 three bed two bath 嘅系列嘅喎，咁係其他 Fenton 係冇嘅，因為當時 Fenton 咧就係得一間嘅啫。咁而家成個 Cunningham 咧，由1樓至到14樓咧，都係會有一啲三房兩廁嘅系列嘅。咁嗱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呢一個角落頭咧，呢一邊咧就會係一啲一房啦，咁呢一個咧會係一個兩房啦。另外呢兩個咧都會係一個一房嘅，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其實一梯5房裏邊咧，佢會有一個三房兩廁啦，一個兩房兩廁啦，而其他咧都會係一啲一房嘅系列嚟嘅。咁咧大家都望翻啦，如果一房嘅話咧，其實我會點選擇咧？我個人偏好咧就會係選擇呢一個位置啦。嗱，點解我會個人中意呢一個坐向咧？嗱，因為大家睇到啦。其實咧，佢嘅陽光度咧非常之好嘅喎，因為咧佢個 balcony 咧啱啱係喺兩座嘅中間，咁變咗如果大家咧行出個 balcony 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望通一啲景啦。咁同埋大家都我都提翻大家啦，其實嗰邊咧就係向北嘅，呢邊咧就係向東嘅。咁呢個係南咧，呢個係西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其實呢一個騎樓位置咧就係位處於西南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咧陽光度非常之好嘅喎。嗱，咁我哋望翻呢邊啦，其實咧佢嘅設計咧都係好得意嘅喎。你見到咧佢嘅騎樓嘅設計咧都係卡啦咁樣，唔係一路直落嘅喎。咁就算其實我哋唔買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買翻向翻西邊呢一個位置咧，我都覺得相當理想嘅喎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望翻佢隔離呢一座 Future Face 啦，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唔係一條水平線嘅喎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如果你買入呢邊嘅一房單位咧，其實喺你個露台望出去咧，都係會相當開揚㗎。咁至於啲三房系列咧，個 balcony 就係直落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嗱，換句話嚟講，其實我哋睇翻呢一邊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兩房嘅系列啦。佢個騎樓咧嘅設計咧都係咁樣卡啦咁樣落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買一啲比較高層啲咧，其實你望翻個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開揚嘅喎。因為呢一個位置咧係向南嘅，係啦。咁都提翻大家啦，其實咧當三姊妹開通咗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度咧有一條直路咧，一路直出咧就可以去翻地鐵站噶咯喎。咁其實哈湖咧點解會好多香港人都會中意呢一區咧？除咗佢係喺32個行政區裏邊咧，佢嘅治安係排行第2位之外咧，呢一個樓盤咧其實都係三姊妹聚嘅喎。換句話嚟講咧，其實你行翻去 Harwood and Wilson 呢一個站咧，你不但止可以搭地下鐵啦，亦都可以搭地上鐵同埋搭火車嘅喎。話咁快咧，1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Euston 㗎啦，跟住咧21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Oxford Circus 啦，31分鐘咧就可以到 Paddington 㗎啦。咁同埋都想提翻大家咧，其實喺個屋苑裏邊咧，嚟緊咧亦都會有一個 primary school 啦，同埋咧會係有一個 medical centre 嘅喎。喺 Robertson 下邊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大型嘅 Sainsbury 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住喺呢個屋苑咧，其實你只要由自己個屋苑咁樣步行過嚟2分鐘咧，你已經有超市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入去睇下咧最新嘅示範單位係點喎。咁我哋進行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參觀一下個示範單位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兩房兩廁嘅系列啦。咁我哋可以先望一望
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都想提翻大家咧，其實咧佢呢一座咧有一個叫做即係我哋叫做兩個系列啦。由1樓咧至到9樓咧就係我哋一個叫 standard 嘅系列啦。咁如果11至到14樓咧就係一個叫 Churchill 嘅系列。咁我哋咧而家係望緊一個 standard 嘅系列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啲鏡櫃啊各樣嘢咧，其實大家可以放心下。本身咧其實佢係冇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嘅話咧都會幫你全部做翻晒 upgrade 㗎。係啦，咁我哋過翻嚟咧就可以參觀一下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啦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會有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啦，一個 storage room 啦。咁跟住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。咁正如頭先我同你講咧，其實佢分咗兩個系列嘅喎。咁如果咧1樓至到9樓咧，其實佢個顏色配搭咧就會係藍色同埋白色啦。咁如果咧你買一個10樓至14樓咧，佢個配搭咧就會係黑色同埋黑色嘅。咁基本所有嘢，雪櫃啊、freezer 啊，亦都係做好晒啦。咁呢邊亦都夠位可以擺一個食飯4人嘅餐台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一個梳化啦、電視機櫃啦，係啦。咁我諗呢一個位置都夠你，譬如有朋友嚟咧，都可以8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去睇下啲房間咯。咁我哋先參觀一下個主人房先。咁我諗咧，好多朋友譬如之前睇過 Phantom 咧，都會覺得咦個衣櫃好似有少少唔同喎，因為以前個系列咧就係都係會用翻趟門嘅一個玻璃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其實呢邊咧都有啲香港人反映咗意見啊，同包圍就係咧，其實都唔係好中意一個鏡櫃，因為唔中意個鏡對住張床喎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佢就改進咗啦，就係做翻一啲咧咁樣開門嘅設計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呢度亦都有啲層架啦，咁我哋咧亦都會幫你做埋呢一個 upgrade 㗎。好，跟住我哋都可以睇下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係啦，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咧，佢亦都係本身咧，佢唔會有一個鏡櫃嘅。咁但係就算做 upgrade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會幫你做一個鏡嘅啫。咁亦都可以睇翻啦，佢都係一個趟門嘅設計啦，一個企缸型咧。咁呢個我都非常中意，因為沖涼嘅時候就唔會啡濕啦。好，跟住我哋過嚟亦都睇埋第2個房間啦。係啦，咁第2個房間亦都係個 size 都好大啦，可以擺一個 king size 嘅床啦。咁咧，如果 Churchill 嘅系列咧，即係10樓至14樓咧，其實咧都會有埋第2個衣櫃嘅喎。係啦。OK， 咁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分享過咧，其實咧呢一個 Cunningham 呢一個新呢一棟咧係最別致係咩咧？佢有啲好罕有嘅3房2廁喎。咁咧總共咧係會有14層嘅。大家估下，如果一個3房系列最平嘅入場售價係幾多錢咧？而家咧都係講緊咧56萬喎，係講緊折扣前喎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OK， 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咧呢一個現場啦。咁嗱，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其實佢哋咧就係叫3姊妹啦。咁咧最右手邊呢一座咧就係 Phantom Apartment 啦。其實咧陸陸續續咧呢幾日咧都開始有客戶啦開始收樓入伙噶咯喎。咁嗱，我哋頭先都講過啦，其實呢一邊咧嚟緊咧就會有一條直路咧一路通出去咧就可以去翻 Howard and Wilson 呢個站啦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3妹先。嗱，頭先我都同大家分析過啦，其實如果3妹嘅一房咧，呢一個系列咧其實都好嘅喎。嗱，我哋可以過嚟望一望。嗱，喺呢一個露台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啱啱咧喺呢2座大樓嘅中間喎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望翻上去咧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佢啲陽光都好充足嘅喎。係啦，咁嗱，我哋望翻過去，另外呢一邊就係 Future Face 啦。咁如果你想買一啲高層嘅話，而個露台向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向左手邊咧，其實你買翻一啲高層呢一系列咧，都已經可以望通噶啦。嗱，咁大家都可以望到啦。嚟緊咧，其實個停車場嘅入口咧，就將會係呢一個位置嘅。咁都想提翻啦，呢一度咧，其實如果你買2房或以上咧，係可以買一個 Way to Park 價3萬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興趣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